大家好，今日係7月26日，我係姿勢先生。最近香港有啲咩新聞呢？有嘅，原來就係炒咗呢個法官啊，好似話係國安法法官嚟嘅喎，但我又冇聽過有咩國安法嘅 case 係佢審嘅。點解又要提佢呢？因為我覺得呢個官又唔係出邊所傳講到佢好爛好不堪嘅喎。嗱，睇翻我前幾集有一集係講食碗面反碗底嘅，講嗰單 case 呢就係呢個 Wilson Chan 審嘅。咁我喺高院就聽咗8日，期間我覺得佢係一個非常之精明同埋好負責任、好有風度、完全冇脾氣嘅法官嚟嘅。因為我大大小小嘅官司都有去過法庭聽過嘅，啲官嘅官威係好大噶，你好少見到啲官呢冇官威，唔會鬧人啊咁樣嘅。即使係嗰啲小額審裁處嗰啲所謂嘅官啊，其實唔係官嚟噶，叫 adjudicator， 官威都好大嘅。又鬧呢個又鬧嗰個咁樣嘅，但係 Wilson Chan 又唔會喎。去到法庭有啲人入到嚟唔記得除帽，或者個電話響，佢連正眼都唔望過嚟嘅喎。咁有時啲翻譯好渣啦，即係譯錯咧，佢仲幫手譯添。甚至有時呢個控辯雙方爭拗嗰啲原告或者被告所講嘅嘢，個用詞，佢好耐心咁樣，直情係叫法庭啲人員呢，將嗰啲錄音帶再放翻出嚟俾佢聽過嘅喎。所以做嘢其實好認真㗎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早啲退休咪仲好，啱唔啱啊？大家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睇翻我呢一集，同埋上網睇下佢所寫嘅判詞，都幾有趣㗎。佢呢一個判詞嘅特色呢，就係完全一個 case 佢都冇 refer to 嘅，即係完全冇參考其他嘅案例嘅。咁我問過我一啲做律師嘅朋友呢，佢話做咗律師咁多年呢，佢都係未見過㗎。講返今日嘅主題先啦。命運可唔可以被預測到呢？我嘅睇法係可以嘅。呢個談期志異術數篇，原來唔經唔覺呢已經係拍咗24集㗎啦。我喺過去嘅集數裏邊呢，一味喺度講，咁展述一啲八字、卜卦，甚至係奇門嘅例子。點解我要咁樣做呢？當然一來我係對於呢個玄學係有興趣先啦。嗱，因為係咁樣嘅，你如果嘗試同人講你識得某一樣嘢，但係你唔能夠解釋呢樣嘢係乜嘢嘅話呢，似乎係說唔過去㗎。所以喺開始拍奇門志異術數篇嘅時候呢，我就已經開宗明義咁講咗，玄學其實係一個信息系統嚟嘅。呢個信息系統嘅輸入係啲咩呢？係時間，或者係數目，甚至係一啲屬性 attribute 都可以㗎。譬如白色代表金咁樣，流動嘅嘢係代表水。總之就係我哋所講嘅象數理占嘅嘢啦。而經過呢個玄學或者信息系統一番操作，或者所謂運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得到一啲輸出啦。咁呢啲輸出呢，就可以去解釋一啲人或者物嘅未來嘅狀態啊，即係所謂
如果人嚟講就係所謂際遇啦。而呢個術數系統點解係準確，同埋佢嗰個運作機制係乜嘢呢？好老實地講，我係唔知道嘅。換句話講，我哋淨係知道佢係點樣用。就好似一副機器，嗰個操作嘅原理你係唔識嘅。但係你手頭咧，你係揸住一本 user manual， 你跟住本 user manual 咧，你係識得去操作呢一副機器。所以玄學並唔係科學嚟嘅，我哋千祈唔好搞錯呢一樣嘢。嗱，仲有一樣嘢咧就好大鑊嘅，就係玄學咧，無論邊種形式嘅玄學啦嚇，都係有好多 bugs 嘅。咁呢啲 bugs 咧就會令到嗰啲玄學嗰個預測能力打咗折扣嘅。即係換句話講咧，佢大部分時間都係準嘅，個預測係準嘅，但係有時佢係唔準嘅喎。用數式嚟講咧，就可以咁樣表達到出嚟。嗱，呢一樣嘢咧，其實就係同我哋嘅中醫係一樣嘅，因為中醫同埋中國嘅玄學咧係使用同一套嘅邏輯同埋操作系統嘅。咁所以咧就我唔好再講落去啦，再講落去就可能會俾人鬧噶啦嚇。好啦，頭先講咗玄學係乜嘢？玄學係一個信息系統。呢個信息系統係可以幫助我哋預測一啲嘢嘅。簡單啲地講，就係人嘅命運係可以被預測到噶啦嚇。咁好啦，第二個問題就嚟啦。既然啲嘢係可以預測到嘅，咁又可唔可以改變到呢？因為喂，我算咗啲嘢出嚟喎。第時你會咁喎，咁可唔可以做啲嘢嚟改變，等呢啲嘢唔發生，或者係朝住一啲更加好嘅方向去發展啊？第一樣嘢，大家諗到嘅就當然會係風水啊，陰宅風水、陽宅風水咁樣嚇，大家都聽過好多噶啦，但係咁樣喎。似乎喺邏輯上邊咧係唔成立嘅，因為點解啊？如果啲嘢係可以改變嘅，而命運又可以係預測到嘅，咁咪變咗你預測嘅嘢唔準咯。邏輯上應該係咁樣嘅，所以即使你係研究中國術數咧，亦都係分兩大派別嘅，就有一派咧相信咧，命運係可以預測，但係唔可以改變嘅。另外一派咧就係唔係，我哋係可以改變到命運㗎，包括從事啲咩行業啦，係咪去外國生活啦，住間屋嘅方向又點啊，或者係祖先嘅山墳又點樣安葬啊？挑選啲乜嘢嘅結婚對象咁樣，因為呢啲嘢係人可以自己話到事啊嘛。表面上咁就用呢啲咁嘅選擇嚟改變你作咗呢啲選擇之後嘅命運。咁知世先生呢係屬於頭先所講嘅第一派，即係唔相信命運係可以改變嘅。因為我相信邏輯。好，而家我睇一睇呢兩個人嘅八字同埋佢哋嘅人生經歷。第一個性格演員駱應鈞，第二個係謝賢。哇，係呢個係咩級啊？嗱，我有個同學仔呢，就喺一間生產胸圍嘅公司，國際大公司啦，當然做 CFO 啊。佢話咩級，我一眼就知㗎啦，咁樣使落手落腳去度咁渣嘅咩？我就冇呢啲咁嘅本事啊！
你睇下駱應軍個八字，壬辰年己酉月壬午日，時係唔知嘅。月令酉金咧就發水之源喎，辰酉又合金，加上你睇下個年干咧有個壬水喺度，年支係辰土，辰乃係水庫，有所謂壬騎龍背啊。呢個壬水係非常之強旺嘅，因為年柱係喺日主之前嘅比劫係代表咩呢？兄弟姊妹啦。駱應軍本身日干係壬水，咁壬係佢嘅比劫，同埋喺年柱啊。咁壬水咁強係代表乜嘢呢？講出嚟大家就會明噶啦。原來佢家姐啊，佢大家姐係駱有梅，係信報創辦人之一。信報呢一份知識分子嘅報紙呢，係由駱有梅同個老公林行止創立嘅，犀唔犀利啊？跟住你睇下個月柱，因為月柱係代表原生家庭，係己酉，正官正印啊！佢係來自一個知識分子嘅屋企嘅，因為佢老豆係做小學校長嘅喎。呢個係佢阿叔駱公，即係喺粵語長片裏邊成日做探長或者做有錢佬嘅角色。原來正職都係小學校長嚟㗎，即係教書㗎啦。我有啲同學仔以前係讀過去間學校嘅，俾佢教過㗎。另外比較多人知道嘅呢，就係佢弟弟駱應鑑啦。係一個出名嘅大律師嚟嘅。頭先所講嘅家庭背景，如果駱應軍唔係做演員嘅話呢，即使佢係一個普通人，我覺得即係壓力就梗係有啦，但係唔係話好似而家咁大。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前目講過。我哋中國人呢，係沒有階級，只有流品嘅。嗱，階級呢個概念就好容易明白啫。嗱，你知道呢，周朝滅商，咁就有好多諸侯國啦。咁諸侯王嘅仔就公子啦，佢哋嘅仔就公孫啦，全部呢啲都係一啲貴族嚟嘅。呢個就係所謂嘅封建制度啦。咁跟住就秦滅六國啦，歷14年而亡啊。但係由當時開始到而家，都係所謂百代皆行秦法喎。譚嗣同講㗎，佢話2000年之政，秦政也。皆大道也嘛，所以理論上中國最後一個貴族就係項羽咯。嗱，咁冇咗階級之分，咁中國人係點樣分佢嘅社會等級嘅呢？簡單啫，就係流品啦。嗱，流品呢樣嘢呢，講出嚟就大家心領神會。但係就好難用文字去解釋嘅。嗱，到而家我哋嘅日常用語啊，仍然仲有話人冇品，話人唔入流咁樣嘅。咁流品高低用乜嘢嚟體現出嚟呢？喺古代嚟講呢，就係用科舉制度。喺社會上某啲階級嘅人呢嘅子女呢，係唔能夠俾佢參加科舉嘅，其中包括啲咩呢？伶優，伶優即係做戲同埋唱嘢嘅人啊。話佢哋係賤戶，啲仔女係冇機會參加科舉考試㗎嚇，社會地位低人一等。點解睇佢哋唔起呢？因為佢哋嘅職業係
為其他嘅人提供娛樂啊，所以俾人睇唔起咯。而呢啲咁嘅社會觀念呢，喺好多人嘅腦海裏邊呢，日積月累，根深蒂固。我睇 YouTube 有睇訪問阿駱應鈞嘅，佢就話當年佢去報名藝員訓練班，咁佢唔夠稱啦，可能就要揾佢老豆去簽名。咁佢老豆當時呢亦都冇阻止佢嘅，但係呢就喺佢面前嘆咗一口氣。而佢自己亦都有喺訪問裏邊講，就話好多謝佢嘅家人，因為佢啲家人從來都冇喺佢面前講話叫佢唔好做呢一行。嗱，佢今年就74歲㗎喇，應該都算係上一代嘅人嚟嘅。佢自己喺心目中都有呢一個概念嘅，都有呢一種嘅觀點嘅。你睇返佢啲訪問咧，佢唔係完全讀唔成書嗰啲人嚟嘅，因為佢除咗老豆係小學校長之外呢，佢自己去做過代課先生嘅喎。咁同埋佢都講話佢中文科成績係好好㗎，攞 A。佢話攞 A 咁樣呢，就應該係中學會考嘅，就唔係升中試嚟嘅，因為升中試係講即係1級、2級、3級㗎嘛。咁點解唔繼續讀落去呢？話喺60、70年代入大學讀書唔係咁容易㗎，因為嗰陣時香港係講通才教育，你淨係中文科攞 A 咁，可能其他科目達唔到要求呢，亦都係冇得繼續讀落去嘅。咁唔讀大學，你可以讀師範啦。嗰陣時有羅富國、葛量洪、柏立基呢啲咁嘅師範學院。我讀中學嘅時候，好多教初中嘅先生都係喺師範畢業嘅，同埋亦都教得唔錯㗎。再退一步講，你唔讀師範亦都可以教書嘅。嗰陣時要求冇咁高嘅，你教啲私立中學呢，係唔需要你任何嘅教育資歷嘅。同埋你唔好唔記得佢爸爸同阿叔都係小學校長嚟嘅喎。又或者你唔喜歡教書嘅話，你可以做其他嘢啊，做個文員得唔得呢？喺銀行或者喺學校裏邊做啲文職工作啦，因為你嘅中文唔錯啊嘛。嗱，佢全部都冇咁樣做，佢係選擇咗加入演藝行業。我睇返佢嘅八字，我嘗試解釋佢嘅選擇，因為演藝行業係自由職業嚟嘅，唔會困身啊嘛。同埋冇人管住佢。嗱，你睇下佢嘅月令天干係正官己土。嗱，因為係正星啦，就唔係偏星七殺啦。佢係代表管束啊，但係對日主係產生一種溫和、合理同埋有情嘅約束力量，即係為你好㗎嚇，管你係為你好嘅。不過咁喎，老細，呢個己土係田園土喎，壬水係江河大海嘅水啊。田園土去點樣去克制呢個江河大海咁強旺嘅水呢？加上佢嘅根氣係好弱嘅，因為而家你睇下年月日三柱呢，淨係得辰土同埋午火係支持呢個己土嘅啫。而辰土因為有一份辰酉合，所以呢嗰個支持己土嘅力量就打咗折扣啦。同埋天干呢，你睇下。壬水係非常之強旺嘅，壓制住呢個日支嘅午火，所以己土呢個正官星呢係弱過弱雞嘅，反映咗喺阿駱應鈞身上呢，就係佢唔中意人哋管佢，所以係冇可能做一份朝九晚五一啲好生活好有規律嘅工作嘅。至於點解咁多自由職業佢唔揀，
會揀呢個演藝界呢，報呢個藝員訓練班呢，咁呢個就不可考啦。可能係睇報紙睇到啲廣告啦，或者落街撞到啲街坊強仔話喂，我去報喎，不如一齊啦咁樣啊。呢啲就唔好理佢啦。人生嘅際遇好多時都係咁樣嘅，係非常之無厘頭嘅，解釋唔到嘅。頭先就係講佢個八字，即係講佢嘅命。而家我講佢嘅運，由12歲開始到42歲，行亥子丑水運。佢本身日主係壬水，即係呢個係比劫運。正五行八字嚟講呢，佢係屬於身強嘅，因為你睇到啲比劫啊、印星啊好強啦。尤其係月令助印啊，啲官星、殺星、財星完全係冇力嘅。身強旺，但係行比劫，仲要行足30年添。比劫克財嘅，簡單地講就係揾唔到好多錢啦。30年比劫當旺。咁即係兄弟姊妹就掂啦，但係對於佢嚟講係行緊啲唔好嘅運。幾時會好返少少呢？就係由42歲到而家呢30年啦，就行木運，行食傷啊。因為佢身旺啊嘛，咁食傷呢係可以節約佢自身嘅。仲有食傷可以生財，啲財運好返少少啦嚇。演技有進步啦，因為食傷係代表才華啊嘛，咁叫做有返啲好運行下，但係亦都唔算係最好，因為點解呢？身旺嘅陽天干呢，係有嘢去克佢呢，係好過節約佢㗎嚇。所以其實佢係應該用戊土七煞同己土官星，尤其是佢係做演藝事業啦，呢啲係代表名氣啊嘛。我睇完佢嘅訪問呢，我係幾喜歡呢一個人嘅，因為佢係好真啊，講啲嘢。演藝事業其實係一個尋租嘅行業嚟噶嘛，唔需要有高學歷或者知識嘅喎。有人講就話男怕入錯行啊，咁如果你係一啲天王巨星或者係歌星，當然就唔會有入錯行呢個問題啦。奈何就係命運啊！好啦，跟住我要講阿謝賢，啱啱過咗身嘅男明星。最近我睇阿沈西城嘅 Facebook 咧，佢上邊咧鋪咗好多關於謝賢嘅資料喎，包括佢讀小學時候寫嘅一篇文章。咁我睇落去咧，覺得哇，篇文寫得都 OK 喎，好通順喎。對於一個小學生嚟講啊，唔簡單㗎嚇。同埋嗰啲校刊上邊咧，直情有埋佢啲地址添，原來住尖沙咀山林道，家境唔錯嘅喎。沈西城就話佢中學讀麗澤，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？就喺尖沙咀嘅。原來佢姑媽直情係嗰間學校嘅校監添啊！咁照計有返咁上下叻仔，同埋家境唔錯，咁繼續讀書應該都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好似有一個講法呢，就係佢唔中意讀書喎。以往呢，我哋睇嗰啲娛樂新聞，見到佢個人呢都係好瀟灑嘅。就唔記得咗有一次啲娛樂記者訪問佢，問佢一啲嘢咁嘅，佢就話係啊，我中意啊，你吹咩咁樣？嗱，睇翻佢嘅八字，佢日主係水，癸水啊，咁咧就生喺7月，咁就辛金。
屬於水嘅長生之地。年支有子水啦，日支又有亥水啦，所以就算唔知道佢嗰個時嘅天干地支呢，都可以斷定佢係身強嘅。佢屋企有些少家底，好容易就睇到啫，因為你睇到佢年同月嘅天干都有財星喺度。咁甚至行第一個大運，即係10到20歲呢，丁酉呢，天干丁火都係財嚟嘅。財克印，啲印星走埋嚟咧，都俾個財星擋走咗。對於讀書嘅興趣唔係咁大嘅啫。但係20到30歲戊戌大運呢，咁強旺嘅官星呢，如果佢唔係做明星嘅話呢，就好難解釋到嘅喎。官煞係代表名譽或者係權力。20歲出頭嘅僆仔，如果係好有權，同埋個個人都識嘅話呢，除非係古代啦，領兵打仗啦，或者你係皇帝啦。但係而家係太平盛世啊嘛，所以戊戌大運就解釋咗點解佢一出道就咁紅啦，足紅咗15年，即係由20歲到35歲。35歲之後就冇咁紅啦，唔興粵語片啊嘛，咁佢好似就走咗去拍國語片嘅。後來又移民加拿大啊，又搞下生意啊，咁樣搞呢樣搞嗰樣，咁但係好似全部都係唔係咁成功嘅嚇。後來就拍公仔箱啦，電視劇集裏邊做大配角咁樣嘅。但係點解佢一直都保持都有個知名度喺度呢？係因為佢個仔啊。所以我懷疑佢時柱呢應該係有官煞嘅，同埋八字嘅運限嚟講呢，時柱係代表晚年。咁因為佢係身強，用神係官煞星，咦，癸水係陰嘅天干嚟嘅喎，好似用呢個食傷嚟泄弱佢，比用官煞嚟克佢更加好喎。而且食傷係代表才華，佢晚年嘅時候拍嗰啲片呢，演技係非常之出色嘅喎，好似仲立咗個影帝添。咁肯定就唔係靠靚仔㗎啦。子平八字呢個信息系統個 model嚟解釋阿謝賢嗰個一生呢，似乎就好 work 啦，而且係揼冚嘅。不過咁，子平八字就乃係六命之術。以前個社會女人啊，點會走去算命㗎？通常都係男人算命啊，梗係講錢銀，女人有冇官做呢啲咁嘅嘢㗎啦。睇錢銀，女人呢就要睇八字裏邊嘅財星。嗱，睇翻謝賢嘅財星，年同埋月都有正財喺天干。人哋就話財不可以露眼啦，咁佢喺天干度露晒出嚟嘅，代表呢個人性格外向，使錢好大方嘅喎，同埋好慷慨啊，社交能力好強。天干嘅財就冇地支嘅財呢咁安穩嘅，因為地支嘅財呢就收喺下邊啊嘛，人哋又睇唔到咁樣啊，要劫奪亦都冇咁容易。呢個八字就見唔到有比劫啦，當然時支我哋唔知啊，就可能會有啲破財嘅情況出現噶咯喎。呢啲八字係儲唔到錢嘅。女人亦都係一樣嘅，中意帶出嚟威啦，咁啊〜經常都換下畫咁樣啊！哦，你中意跟第二個啊？咁好啊！咁啊，俾筆錢俾你啦嚇。老婆都一樣喎，冇所謂噶。嗱，呢一種人係非常之睇得開噶，你唔能夠唔寫個服字俾佢嘅。你話佢中意演嘢都得嘅。嗱，你睇嗰啲財外露啊嘛，中意俾人睇到啊！我最記得細個睇電視呢，可能係睇《歡樂今宵》。咁啊，沈殿霞呢去佢屋企訪問佢，
佢就攞啲一個頭嘅鮑魚出嚟喎，俾沈殿霞睇，即係1斤一個鮑魚。唔知佢最後係食咗啊，抑或係賣咗咧嚇？好啦，講翻今日嘅主題先。駱應鈞同謝賢兩個都係演員，咁一個就冇咁紅，一個就好紅啦。喺佢哋作出選擇加入娛樂圈之前呢，其實都可以唔加入娛樂圈而做其他嘅行業嘅，可能個人生就唔同咗噶咯喎。所以我嘅睇法就係，一切所有嘅嘢係整定嘅。命運對於每一個人嚟講，就好似一本劇本咁樣，係寫好晒噶啦。只不過就咁，有個老友就同我講：喂，你唔記得咗《了凡四訓》嘅故事咩？係，所以我都係有少少動搖嘅。再加上呢，近代相對論啊，同埋呢個量子力學，就有好多新發現啦。時間好似就並唔係我哋以前學習呢個古典力學嗰個時間概念㗎啦，所以亦都影響咗乜嘢叫做過去，乜嘢叫做現在。咁好啦，呢一集我就講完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再見。